大家好，我係方立博。今日我要表演去公園就食垃圾，真人真事，聽住啦。你睇下呢幾味味，幾咁津津有味。你唔好睇佢表面係垃圾，實際上係好撚出靚嘅。呢啲水喎，飲剩嘅水，唔知咩水咧嚇。我唔理過期水乜撚嘢水都好，照飲。環保意識啊嘛，我話鳩知你練佢乜撚嘢啦。正攞嚟斟水。哇！又唔係夠位啊！係咁嚟嘅。哇！屌，放心冇事，普通咳啫。好，咳。